個嘢未整好㗎，啲木板裝好晒啦，啲油漆未乾㗎，嗰啲 decoration 唔重要，你諗住跌死啊！係要玩啊！到底聽唔聽人講嘢嘅啫？跌死咗我唔使你打翻買水嘅。因為呢度就係大角咀嘅工廠大廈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每日咧都丟棄啊好多木嘅卡板。其實咧咁樣咧，我哋個環境真係唔係幾好。睇下嗱，呢個又掉卡板啦，又掉幾個卡板啦。咁其實每嚿卡板咧，你都要用好多木咧先至揼到一塊出嚟嘅。咁樣掉咗佢咧，即係生幾多木都唔夠啊！即係雖然嗱呢度仲大堆啲，一大堆。你諗下呢度要幾多木，即係斬幾多棵樹？但係其實咧，好難重新攞一次啊！因為之前我對錯焦就乜都認唔到，咁示範多次啦。我哋攞咗塊卡板翻嚟啦，之後點處理咧？通常咧，我哋都需要啲少少個人裝備，即係啲防塵嘅裝備啊，圍粉啊、防身啊。手套咧就係防止你插線嘅，因為佢啲木都有好多，即係冇乜點處理過就會好多木刺嘅嘛，插刺咧就最好戴翻手套。好簡單，即係相對嚟簡單嘅啫。因為呢啲卡板咧都係釘埋嘅，你可以攞個錘仔冇咗，同埋硬鑿開嚟嘅。咁但係呢啲重型嘢嗰個故細鑿咧，佢真係有排頭。通常我就會用啲大少少嘅架撐嘅鐵筆。如果你覺得鑿太慢嘅，有個木工嘅斧頭，叫做木工嘅斧頭，唔好立亂攞啲奇怪斧頭嚟鑿，就可以令到呢個拆嘢過程快少少嘅。接受到市民啦，即係打撞咧，始終都係最呢個。見到咧嗰啲木枝啦，有個駁口咧，喺駁口中間嗰啲地方咧，落油嘅。落咗鑿之後咧，其實裏邊嗰啲釘咧就已經會鬆咗啲。你又要睇住嗰啲釘紋係咩方向。拆晒啲木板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釘翻埋做一塊完整嘅板啦。然之後咧，再鋸翻個形狀出嚟啦。咁嗰啲形狀咧，同埋個尺寸咧，喺網上邊咧已經有好多噶啦。自己揾翻 download 翻落嚟咧就可以噶啦。最主要嗰個圓形咧，我就用一支硬身嘅棍咧嚟到去畫翻個弧形出嚟嘅。都係照鋸翻出嚟咧，就可以做咗個底噶啦。然之後咧，再鋸10零條橫條出嚟啦。將嚟到做呢個支撐嘅。跟翻去上邊，人哋網上面嗰啲 plan 咧釘翻去埋一齊咧。咁之後咧，你就會做到一個好靚嘅架噶啦。好似呢個圖咁啦。都係好難錄第二次啦，今次都有錄唔到啦，又唔知影咗去邊。好整好咗嗰個 curvature 之後咧，即係我哋就要整嗰個鏟上去接地嗰塊鐵片啦。我呢度有個咧就係廢機箱嘅側板。廢機箱咧周圍都好多噶啦。又係市深水埗啊，就係大量嘅。點解我會用呢啲廢機箱嘅側板咧？因為我哋周圍都係啦，好多啦，好容易入手啦。咁其次咧，
都冇乜其次㗎啦。你得翻嚟，你咁硬淨咧就用啦。咁啊呢鐵板咧有幾樣 concern 嘅，就係、第一就係佢哋嗰個鋒利嘅鐵邊啦。咁點解我用機箱咧？就係、佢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佢裏邊咧嗰啲邊咧已經接好晒㗎啦，本身咧都係一個圓角啊，你摸上去咧就唔會戒手嘅。咁咧我就會盡量利用翻佢嗰個圓邊啦。咁佢突出嚟嗰啲勾咧，我就打翻平嘅。經呢個 L 字咧就唔搞㗎啦。咁啊呢邊咧就會係一個 entry 個位咯。咁我哋拆翻開兩塊咧，即係呢塊咧就會係左邊，另外呢邊咧就釘落去右邊㗎啦。好，然之後就劏嘢。好啦，cut 嘢，咁啊 cut 鐵片咧最緊要就個護耳罩同埋嗰個我叫小蜜蜂啦，小蜜蜂就係嗰個護耳罩同埋呢個手套，因為啲 spark 咧彈到周圍，同埋最好着翻啲圍裙之類嘅保護性嘅嘢啦。記住一個接邊係外邊，因為反轉啦，加最後加住。好啦，搽完之後咧，落完膠水咧，將佢黐落去個頂嗰度。釘之後咧，自然會有翻個關位㗎啦。咁啊，落完釘就係咁。好啦，第二個 ram 咧都釘好咗啦。咁啊，點樣去試咧？簡單嘅，你自己踩上去咧，睇下嗰陣咧，如果踩到頂都穩陣咧，基本上就 OK 㗎啦。跟住剩低嘅嘢就係 decoration 啊、油油啊、剩㗎啦。好 ，good。好啦，終於完成咗呢個我哋嘅試作品1號同埋2號啊，陣間2號會影埋俾你睇啊。咁啊補翻少少 technical 嘅嘢啊。咁啊佢呢塊板係喺邊度揾嘅咧？呢塊板咧就唔係卡板嚟，即係最面嗰塊曲板咧就唔係卡板嚟嘅。咁啊我喺木行嗰度買嘅，咁就係2分板啦，2分嘅木夾板啦。咁啊由於佢有彈性咧，咁啊可以彎佢少少嘅。咁啊，只要用力壓住佢咧，跟住就呢度釘實佢咧，咁就可以做到曲面嗰塊板㗎啦。係啊，之前嗰條片又影唔到，好咁啊，而家就可以做好晒，噴好漆。咁啊，我再上面都打咗2層蠟嘅，咁就可以正式試玩嘅。咁各位就可以見到我呢個英勇跌死嘅雄姿啦。咁啊最緊要呢樣自己就唔好立亂試，因為咧。室內咧其實真係唔係好適宜玩呢個滑板嘅。咁啊又你見有咁多雜不楞嘅嘢擺咗喺度咧，其實咧你有咩腰咧，其實好危險嘅。咁我只係呢個示範用途嘅啫，我亦都唔會話做啲咩奇奇怪怪嘅示範㗎啦。話俾大家知呢個 ram 係用得㗎咋，就唔係話我有咩技術，只係我係冇技術嘅。咁點解我唔整 launch ram 咧？因為 launch ram 咧你要有地方 launch， 你要 launch 之後有嗰個好大嘅地方咧先至可以嘅。見到你 Halloween 玩得好開心啦，但係我呢度整咗咧，我反而我自己冇得用。咁但係因為呢度就我整俾自己用先嘅，咁所以我就照顧咗自己先啦。做好咗啦，咁啊我又有機，即係點啊？我自己就會有地方可以自己落雨嘅時候，咁啊自己喺度玩下啦，咁啊練習下呢樣嘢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冇乜呢個製作經驗，但係又想整一塊嘅話咧，最好就問一問有木工經驗嘅人，甚至問一問我都唔介意嘅。
做完之後，你真係要嘗試過佢嗰、個設計 O 唔 OK？穩唔穩陣？同埋你嗰個原位順唔順滑咯？係咯，即係你起碼都要自己做個 test，自己踩上去踩兩下，睇下唔會冧先啦。查咗啦，咁啊好滑啦。俾大家睇埋第二個 RAM 嘅，係啦，第二個 RAM 呢個就係試作品2號。咁一對 RAM 咧就可以喺自己個工場嗰度咧，自己喺度左搖右搖啦。Quarter RAM 呢樣嘢咧係要啲時間練嘅，咁啊就算整咗之後咧，都唔係話哇你即刻就會好勁啊，你都要放時間落去浸嘅。咁所以咧，咁啊大家俾啲時間我，咁啊睇下我喺跌死之前咧，就可唔可以拍到一條片出嚟啦嚇？等我試下，我呢度左搖右搖嘅。咁今次 Quarter RAM 嘅製作就係咁多啦，大家加油，繼續加油，拜拜。